千祈唔好行錯，係萬慈小學，並唔係 Google 第一搜尋嘅瘋狂錦泉小學。好，今日風和日麗，我哋定係雞嚟㗎？烏雞嚟㗎？都似係信鴿喎。而家全部紅腳㗎，好得意啊！拜拜。係嘅咩？嗰度係堆填區。哦，明白，唔該晒，唔該晒。仲嚇死咯！呢度有個谷景喺度。係啊，我都唔知，唔係嚟嘅，應該係個碌膠仔嘅。轉翻個圈先。你翻去行大運。我哋進入一條芒草路啊！哇！啲斜翻磚軍車點樣過去嘅呢？唔怪得佢啲自走炮可以喺度死火。邊度有菠蘿包？哇！
漫天蜻蜓。唔打嘅，會唔會落雨啊？哇！你睇下，望唔到個深圳㗎，天氣幾好。嗰啲一粒粒嗰啲係咪下巴嚟㗎？嗰啲權力。嗰度嗰啲魚排應該係養蠔啊，我諗。喺呢個位就再影個360度咯。做咩啫？魚排。係啊，夠啦。好，今日帶大家嚟睇下菠蘿山嘅菠蘿包。解放軍物資啊！呢個一定唔係罐頭菠蘿。你唔俾啲人喺度食菠蘿。超，停下嚟啫嘛。情侶裝行山唔得㗎，你見過人哋情侶裝行山？我試過啦，我哋喺九州咪試過咯，睇下芒草。呢個就係我最中意嘅乾葱。即係白花油啊？白花油味嘅。過嚟啊！驚咩啫？轉咯，呢度有嚿石嚟㗎嘛。你好瘦啊！我好瘦，我不嬲都好瘦。你又瘦又靚仔。行啦。行啦。呢啲咩嚟嘅？一個網，唔知咩嚟嘅，嗰度咯。哇！已經插滿電，唔係啩？兩格，兩格。開咗3個字啫。咪係。我哋往堆填區進發。稔灣堆填區。燉蛋殼，因為想養花咯，我唔知。雞蛋殼去養花係咯。係啊，雞蛋殼係肥料嚟㗎。雞蛋。唔知喎。有凳仔喎，乘涼嘅好地方。點樣乘涼啊？我帶大家去坐凳仔。Keep moving。好驚。啊，但係。On the mountain, on the plain, oh my darling, come and time. You have lost and gone forever, oh my darling, come and time. 攞鏡頭。哇！你真係香港就影咗美國嘅，以後都唔得美國啦。鬥蟲。實嘅其實 OK 嘅喎。
我都明。係啦。點樣？哇！我手好玩。好，我哋向邊度進發啊？下白嚟睇下落。現在嘅時間係5點鐘。我哋講多次。講到。棵松樹好正喎，佢生得。條斜路好長啊！係啊。我哋快啲嚟影下佢咯。嚟啦！大赤多。大斜坡，大西北嘅大斜坡。玩360度幾過癮。森林三好友捉蟲梅。係啊。林三友捉蟲梅。係啊，唔係你捉蟲，即係全部都係松樹，好正。哇！呢隻真係老而嚟。呢啲真係老而彌堅，哇！超極速落山啊！頭先起機撞到。啲棵橙喎，咁樣。哦，原來啲樹就係咁樣。好多松樹伯伯啊！影到啊！個太陽。快啲啦！我哋得返好少時間啦。
去深條 gap 啊，龍脊，好多松樹啊又係。終於都行完呢條山路啦。因為都用下巴嚟的範圍，你夠平得。有冇事啊？肯定。終於都落到嚟下白泥啦。係。你用咗幾耐時間？啱啱好2個鐘。係啊，你睇天然打燈，哇！隻蝙蝠添，頂！終於離開好多好多狗嘅地方。誒，影到啊？嚟啊！影到個海峽。大家嚟。我哋嚟到下白泥啦，千辛萬苦，都幾攰。啲人已經走緊。嗯。你睇前面啦。都幾靚啊！